大家好啊！先呢，我哋今集呢，我好榮幸呢，邀請到阿鄉下嫂呢，就一齊嚟做呢一集嘅節目喎。咁啊，點解呢？因為呢，我哋想分享翻呢成個申請永居嗰個過程啦，個心路歷程啊，真係好心碎啊！真係開心又有，唔開心又有，嗌交又有，argue 好多嘢argue啊，咁都有嘅。咁啊，希望大家分享翻咧呢一個過程啦，究竟係由點樣準備啊，點樣申請啊，到我哋攞到永居啊，希望同大家可以分享下啦。咁啊，但係咧先戴翻個頭盔先。咁咧，我哋就唔係專業嘅移民律師啦，亦都唔係咩專業嘅移民顧問啦。我哋純粹一個個人嘅分享，我哋係咁樣做之後攞到永居嘅，咁大家可以做一個參考。至於咧，你哋點樣去地方啊、交嘢嗰啲咧，就你哋自行決定啦。呢一集咧，我哋而家咧就去片先，咁我哋咧就會逐 part 咧去慢慢去講一講嘅。應該上個星期到啦，咁我就分享過喺 Facebook 咧，就先喺我個專頁裏邊咧就先分享咗咧我哋批咗永居啦，咁我就遞咗，大約係我啫，咁啊大約係批咗啲用咗啲咩文件啦，遞咗啲乜嘢啦，咩時間申請啦，幾多號批啦，咁樣大約就講過下啦。咁啊而家咧就希望用翻啲唔係文字啊，仲説話。點解條片咁耐先出咧？隔咗成個禮拜咧？因為其實咧原本我哋申請嘅時候咧，我就係2月9號去打指模嘅。咁啊鄉下嫂佢哋咧同埋啲仔女咧就諗住咧 turn back，即係得閒啲咧先去打嘅。但係咧因為近年間咧鄉下嫂見到一個快期俾我，咁我就將佢改咗咧，攝咗位由9號咧就去到4號，咁我即刻就去咗打。咁啊2日半後我就批出啦。而家補翻條片咧就係咧先分享下開頭嗰個情況先嗱。我問啊鄉下嫂答咧就會好啲，因為咧好大部分嘅我都多謝佢啦，好大部分嘅文件嘅準備咧都係真係佢好心力交瘁地咧去準備咗好耐嘅。咁啊，想問下咧嗱，我哋第一咧就係去準備文件啦，大約準備咗幾耐嘅時間左右咧？頭頭尾尾，其實即係好籠統咁講，就係呢半年至9個月之前開始嘅，就係9個月前係着手準備噶啦，真係認真處理。係啊，咁咧阿鄉下嫂咧，佢就唔知邊度咧，應該佢係喺啲群組嗰度咧就識到啲群組嘅朋友同路人咧，大家都係同路人啦，咁咧。就咧，佢哋分享啲資料咧，其實真係大家都第一次啦。我哋第一批，即係我哋都應該都係頭一批申請 BNO Visa 過嚟英國嘅。咁我哋嗰陣時咧就係喺北角嗰個簽證中心度搞嘅。咁我哋咧就申請咗之後咧，咁咧嗰啲文件咧，佢咧就唔知點樣喺群組裏邊咧就揾到一個咧，真係打手指模上邊咧裏邊嗰個分開。一個 folder 係俾你擺啲乜，咁咧佢咧就跟住嗰個 folder 咧就做咗喺電腦裏邊咧就做咗嗰幾個 folder 出嚟咧，咁就佢係分類好晒啦，邊樣啦。因為到我哋真係申請俾錢咧，就會跳去 TLS 嘅 website， 咁因為已經有嗰個 UAN number 啦，同埋已經開咗 account 啦，咁就可以正式睇到去好似係8至9大類嘅。嗰個類別，第一個步驟咧就係我哋先咧要準備好晒所有嘅文件，分門別類。咁咧就每個文件咧係咪最多一個 file 係7點，而家係加咗7.25 MB， 好似係。唔好過7 MB 會好啲咯，每一個。大概唔好過7 MB 啦，每一個 file，每一個 file 計啊。咁你就可以應該係 upload 最多係100 MB。係啊，每個人100 MB， 咁唔會過嘅，點都好難過嘅100 MB。係啊，咁我就遞咗60幾個文件啦，佢已經撮要咗俾我啦。原本有80幾90個嘅，90幾個 PDF short 到得60幾個。好啦，咁咧即係第一步咧，簡單啲總括咧就係咧先做好晒所有嘅文件啦，分門別類啦，咁啊做咗呢一步先。下一步又係咩咧？下一步咧就係我哋要計翻咧，我哋係究竟幾時申請啦？咁係究竟點樣計咧呢條數？因為好坊間好多，我見到好多律師又講咩都講，咁我哋實際咧其實都係參考真係有成功人士申請過佢嘅計法啊，同埋律師講嘅計法啊。
啲移民律師講嘅計法。咁我哋睇翻官網上邊咧，係啦，睇翻官網好重要嘅，一定要自己上官網嗰度睇翻究竟申請嗰個。去即係你問 AI 都未必咁準嘅，其實 AI 有時答啲嘢未必咁準嘅，但係就可以一個參考嘅。咁究竟係我哋點樣計到我哋嘅日子去申請咧？以我哋為例啦，我哋就係、批出嘅簽證係足5年期嘅，足5年，咁就可以喺你個 end day 嗰日嘅向前第28日為之最早一日可以申請永居嘅。係啦，咁我哋咧個簽證咧。批出嗰日咧就係2021年嘅3月1號，我哋嘅入境日咧係2021年嘅5月17號。咁咧我哋嘅簽證完嗰一日咧，最後尾嗰一日咧就係2026年嘅3月1號。咁向前倒數翻28日咧，就係2026年嘅2月1號啦。咁我哋就係、我哋咧其實咧就初諗住咧保險啲就係2月2號先申請啦，就穩陣啲啦。但係咧後尾都係再計下啊，有啲人咧又唔知點解得喎，啱啱真係28日喎，咁我哋都係攞到盡咗，啱啱3月1號前倒數28日，2月1號嗰晚咧，我哋就申請啦。下一個咧就係咧申請啦，咁我哋之前啲嘢係幾耐之前喺網上面已經填好晒。嗰個動作咧。BNO 嗰個永居 form 咧就係 Set O form， 咁咧坊間啲朋友們咧都話唔好太早填啦，因為驚佢份 form 會有 update。咁我哋就2月1號申請啦。咁其實我1月頭咧已經即係填定啦，因為驚自己唔識填或者有啲咩問題啊，要再加減噶嘛。咁所以我哋就3至4個禮拜前已經係開定份 form 去認真去填啦。係咁啊，填完之後咧可以 save 嘅。係啊，去到某個位咧，你可以即係 right click 編排 PDF 又可以 keep 啦，又或者佢可以有個掣 download 嗰份 form， 你又可以 keep， 咁啊可以自己可以對下啲問題有冇填錯啊，或者點樣咁樣咯。我記得我太太咧，佢每次填完咧，因為我哋一家4個，每次填完咧，或者有嘢更改嘅時候咧，佢都會係 save 翻佢個俾你嗰個 PDF save 翻出嚟。每次填完都 save 翻嘅，save 低一個最新更新嘅記錄俾自己留底嘅。好啊，咁啊填完之後啦，到我哋2月1號正式去提交嗰個 form 啦。嗰晚就驚險啦。嗰晚咪俾錢。嗰晚其實真係撳一粒掣嘅啫，就係俾錢。payment。咁咧嗰晚咧，我哋咧就係真係搶快證嘅。咁啊好啦，又講下搶快證呢樣嘢啦，因為好多人咧都搶快證咧，真係拗晒頭嘅。等嗰陣先。好啊，咁啊嗰晚究竟我哋點樣搶快證咧？我先透露下俾大家知，我哋係真係好似 Mission Impossible 咁樣。我哋就對視，我哋對視，但係之前咧，我哋已經準備咗，因為其實我哋嘅 target 係，因為我哋一家4口啊嘛，我個 target 係3個快證嘅啫。因為小朋友最細一個咧，我哋覺得唔需要去搶快證，即係佢唔急住要出境啊，或者要申請啲乜嘢。咁所以我哋嗰晚咧就準備咗3部 laptop。一個申請一個電腦，一人一部咁樣啦，就三部機咁樣。係一人一部電腦，跟住我哋幾多點開始要？我哋嗰晚睇完嗱，應該係每冬令咧，好似話咧，每逢夜晚12點咧就放快證嘅，夏令咧就係1點啊。1點啊，聽人講啦，咁我哋就真係嗰晚係而家冬令啦，咁啊12點。就搶快證嘅，咁我哋咧11點59分，我哋11點夜晚11點45分咧就埋位啦。係我未埋位嘅，我仲睇緊戲。我同思怡睇緊戲。係啊，佢又埋咗位啊，咁就跟住嗌咗我過去。跟住就埋位啦，跟住大家對下個電腦3部電腦嘅時差係幾多啦？因為咁啱我控制嗰2部電腦咧嘅時間係一樣嘅，而我老公嗰部咧就好似慢咗。我係慢咗10幾秒啊！慢咗幾十秒嘅，慢咗幾十秒。我個電腦唔知點解同佢哋我部機慢啲。咁啊，跟住到23點嘅58分咧，就我話一齊 click 去俾錢嗰版。咁如果見到有 priority 咧，就 go ahead 啦。如果冇咧，嗰一剎那就要即刻 refresh 個電腦啦。
係啦，咁我就我哋準時 refresh 嗰個版面 refresh 嗰個版面。係啦。咁我哋3個咧，我老婆就控制住2部電腦啦，我就控制住自己嗰部電腦啦。咁啊，佢同我同佢同埋我哋個女啦嗰部電腦啦，咁啊即係全部咧都見到有同一時間出現到3個快證。咁跟住咧就俾錢啦，咁去到俾錢嗰一刻又點樣咧？俾錢咧，其實我哋準備咗幾張卡嘅，咁有 AE 啦，全部都係英國嘅，有 AE 啦，有匯豐 debit 卡同 credit 卡啦，咁馬仔都準備咗，不過我哋即係首要就唔用馬仔卡，咁比較信賴啲 AE 同匯豐卡，咁就喺嗰個控制俾錢嗰陣咧，因為我同時間要控制2部電腦啊嘛，咁01分嗰陣咧，我已經搞掂咗大女嗰個啦，用 debit 卡，咁其實同步 click 嘅，咁但係到我自己嗰部咧，用 credit 卡咧就唔知點解咧收唔到曲，我可能唔記得咗刪個 VPN 啊，咁就個手機收唔到曲，變咗就晾咗喺度，咁嗰剎那已經啲時間係咁過，咁冇咗分幾2分鐘，亦都好驚會冇咗個快證啦，咁最後尾我就 kick 咗 back 翻轉頭，而嗰陣咧就咁啱翻轉頭咧，佢仍然 show 翻個 Well Pay 個版面，咁我嗰剎那就即刻轉用 debit 卡，亦都好順利咁樣咧揾手個快證，最後尾08分咧係搞掂咗嘅。係啊，咁我個快證咧就係喺3分鐘內搞掂咗嘅，但係我又俾咗3次錢，我用咗用咗2次 AE 咧，我係用唔到嘅，去到後尾咧佢因為要我咧撳一個密碼4位密碼，咁我咧就誤會咗咧係一個其實平時嗰個 security code，咁我打咗嗰個入去其實係錯嘅，咁我後尾咧就冇啦，就轉翻用翻匯豐張卡，咁咧就即刻嗰張 debit 卡咧，咁啊即刻過錢，即刻就搞掂咗啦。咁啊成個過程咧，我就應該3分鐘左右，佢就頭尾就8分鐘。咁咧但係咧之後咧再想睇下攞唔攞得埋阿仔嗰個嘅，已經冇啦。咁已經冇咗啦。咁啊跟住我哋第2日咧再傾過啦，考慮過情況之下，阿仔都係。算啦，咁啊繼續用普通證咁樣行啦，咁啊申請啦。咁第2日咧，我哋就俾錢俾翻阿仔嗰個啦，就用普通申請，咁就即係全部都係2月1號俾晒啦。係啊，完結咗件事，全部都係2月1號裏邊俾晒嘅。係啦。俾晒錢之後咧，咁啊點咧？咁啊官方咧就彈咗一條你俾完錢嘅 link 啦，即係俾完錢，跟住有個版面出嚟咧，就係有一個checklist 俾你啦，同埋另外應該係2封唔係2封嗰個 consent letter 裏邊嗰個嘢嚟，我冇記錯。哦，唔係，俾完錢咧，佢有叫你可以 download 翻成份表格出嚟，嗰個表格咧就已經 show 咗你嘅 payment 嘅 reference 啦，同埋會 show 咗你。俾咗幾多錢啦？你係幾點鐘 process 呢一個申請 show 晒喺度嘅，即係好似當年申請 BNO Visa 咁樣，都會有翻晒啲資料喺度嘅。咁同埋佢有個 checklist 可以俾你再 download 啦，等你自己可以執下有啲咩嘢係即係要執俾佢嘅。咁同埋仲有個payment confirmation 你都可以 download 嘅。咁另外就係 consent letter，consent letter 咧其實你填 form 嗰陣咧，去到某個位咧。佢都會叫你 download 嘅，咁但係佢都話唔緊要，你可以之後再 download，就係當你俾完錢咧，佢都會提你幾次嘅，就一定即係要做呢樣嘢嘅。咁同埋 consent letter 咧，你可以 print 個 high copy 出嚟簽又得，或者咧你 e-sign 都得嘅。完咗呢一步之後咧，我哋就跳咗去 TCL Contact TLS TLS 講錯咗我哋咧就跳咗去 TLS Contact 嗰個 website 嗰度咧就係打手指模嘅 website 啦。book 期啦，佢 book 期啦，咁咧就先開一個自己嘅個人 account 啦，咁每個人一個啦，咁用個UAN number 嚟開嘅，咁就跟住自己係啦，作一個密碼啦，咁跟住入到去咧就去 book 期打手指模啦。我哋 book 嘅期咧就係冇俾個錢嘅，即係唔使咩250磅啊150磅嘅，但係咧我聽聞咧就話俾錢咧就可以掃晒好多 time lock 成扎出嚟嘅。有啲坊間嘅教法咧就話咧想譬如又想快又想多啲期咧，咁我可以俾50磅咧，就係一個佢幫你 scan 文件嘅一個服務。咁咧，但係咧你就可以其實啲文件可以自己 upload 去到唔 scan，淨係打手指模，但係咧就會多好多 time lock 出嚟俾你見到嘅。咁我哋冇俾個錢啦，但係咧其實差唔多見到打後嘅一個禮拜咧，嗰啲期咧差唔多咩時間其實都有嘅，因為我哋就喺利物浦嗰個
打手指模嘅中心嗰度打手指模咯，可能唔知係咪比較少人啲定點樣啦，就先 book 咗我啦，我就9號啦，佢哋就原本係 turn back 啦，咁而家就我就變咗4號去打啦，咁鄉下數佢哋咧就10號就去打晒啦，咁喺打之前咧。我哋咧就要先上載晒所有嘅文件上去俾佢，一定要上載晒，跟住先至隻蚊，一定要上載晒啲文件咧，先至好去打手指模嘅。咁去到打手指模嘅過程又係點咧？我就第一個去打啦，你哋之後去打啦。冇乜嘢喎，你講嚟聽下。利物浦中心嗰度，因為我都有啲朋友係揀咗利物浦嘅。咁其實都係自助機，其實好多朋友都去過，都係自助機。咁月頭去嗰陣咧就冇職員幫手，咁我哋去嗰陣咧就好好彩啦。就有個職員喺度街住我哋點樣做啊。咁首先去到有個 counter 幫你對 passport 啦，咁佢都係幫我哋 scan 咗啲 passport， 然後咧就行去另一間房度就有個自助機，咁亦都有個職員企咗喺度話你而家要點樣做？教你點樣去 scan 個 passport， 跟住又睇下啲資料啱唔啱啊，咁跟住就影相啦。第二個 step 就影咗個人頭相，咁如果 OK 咧，下一步咧就係咁就打手指模嘅，咁就喺個 screen 度撳落去嘅啫，咁係就好方便好快咯。漏咗一樣嘢，嗰個打手指模嗰個機咧，其實好似個貼紙相機咁，職員咧就會幫你撳下掣啊，話俾你知大約你要做啲乜嘢，佢會幫下你嘅。咁成個過程咧，大約就用咗5至10分鐘內啦，係啦，5至10分鐘啦，咁就完結，咁就走得噶啦。咁跟住咧打完手指模咧，就成個過程咧就完晒，就係等審批啦。同埋會收 email 嘅，TLS 嗰度都好好嘅，即係你 book 咗之後咧，我哋冇俾啲咩 service 嘅錢噶嘛，咁佢3日前 appointment 前嘅3日都會 send email 提你 ，appointment 前嘅1日都會 send email 提你，同埋你打完手指模嗰日咧，大概1個鐘頭到啦，你又會收到一個email 話多謝你嚟打手指模啊乜乜咁樣咯。係啊，我哋其實唔係冇俾個錢，我哋俾咗2磅。但係都冇收過。有2磅咧就話咧有 message 咧可以提下你，唔知提啲乜嘢，亦冇收過嘅。嗰2磅話 email 又唔知係咪 email 嚟嘅，但係佢話有嘢收，可能唔俾錢 email 都冇，唔知係咪咁樣，我又唔係好知。總之我哋就俾咗2磅，就係話有啲 message 收話提下你去幾時打手指模啊嗰啲嘅。好啦，而家比較認真少少咧，就講翻認真少少咧，講翻咧。上載文件啊，咁咧其實咧我都即係喺啲其他啲地方啊，或者有其他啲即係已經攞到永居嘅人啊嘅分享啊，咁咧有啲人咧就可能遞好少文件就已經批咗啦，咁有啲人又遞好多文件就已經批咗，咁究竟要遞幾多文件咧先至會係容易啲批或者快啲批咧？其實咧呢樣嘢咧，我覺得咧我真係唔係咁清楚嘅，我諗即係個 case worker 會知嘅啫，或者係政府部門內部佢哋就會知道點樣審批嘅啫。其實遞幾多文件咧係我覺得最緊要啲文件整理得好啦。你遞幾多俾佢，佢睇唔睇一件事啦？佢或者係真係過濾嚟睇啦，或者佢淨係睇啲佢需要睇嘅嘢，但係你真係唔知佢會睇你啲乜嘢。但係一樣嘢肯定要睇咧，就係嗰個你最主要嗰個咧，就係喺個 checklist 裏邊咧，佢俾你咧第一項咧。必須要提交咧就係你個 BNO passport，佢一定係寫住喺度嘅，必須要嘅。咁其他咧下邊咧，其他咧就有個叫做其他嘅一啲附帶文件咧，就係你個5年嗰個居住證明啊，生活證明啊，英文英文考試啊 ，Library UK 啊，呢啲啊，同埋個 consent letter 啦，consent letter 啦。咁咧我哋遞咗啲咩文件咧？咁我而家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因為咧。即係咧，其實咧點解開晒電腦喺度咧？我就之前咧就我照翻喺 Facebook 上邊啦，我寫嗰啲咧，因為咧都幾長啊。咁我遞嗰啲咩文件咧，我哋咧全部差唔多都係嗰啲文件啊。同就除非小朋友啊有啲唔同就少啲，或者我個女咧就比較少啲，就我同佢咧就差唔多一樣噶啦。咁啊BNO passport 啦，我哋就全部掃描嘅。咁啊，有啲朋友咧，應該就係可能掃描某幾版嘅啫，但係我哋就全部跟翻以前好似筆角咁，係啦。咁我哋咧
因為仲有特區護照啊嘛，咁啊特區護照咧又係全部掃描嘅。如果你有其他國籍嘅護照咧，你都要掃描俾佢嘅。唔係，我哋有實體嘅 BRP 卡。係啦，我哋有實體 BRP 卡，因為以前喺北角中心搞咧就有 BRP 啦，所以咧我哋就有掃描 BRP 啦。底面咯。底面啊，佢有講嘅呢樣嘢。如果你有 BRP 咧，要掃翻 BRP 嘅。咁咧跟住一啲附帶啦，咁我哋個 E-Visa 啦，現時嘅 E-Visa 啦。Immigration status 呢個係一定要俾嘅。係啦，咁啊英國嘅車牌啦、底面啦，你都有俾。有俾。咁咧申請時咧，我哋嗰陣時個 Visa 記錄嘅文件，即係以前我哋申請BNO Visa 嗰陣時咧，有個留底嘅 download 嘅檔嘅，咁我哋就將佢咧又俾埋佢啦。批嗰個信我哋都有俾。因為填方佢都會問你有冇一啲 Home Office 嘅 reference number 可以寫落去，咁我哋都填咗嗰組 number 落去嘅。係，咁啊跟住咧就係 NI 嘅信件啦，NI 嗰封信啦。咁跟住咧生活證明咧係點樣咧？有咩生活證明咧？其實官方上邊咧，佢有一度咧寫話 Council Tax 啊、水電煤嗰啲咧，其實就唔計生活證明嘅。但係咧，其實鄉下數咧再抄官方文件咧。其實唔係講錯咗，Council Tax Bank Statement 係唔當生活證明。Bank Statement 唔當生活證明。但係 Bank Statement 裏邊你睇抄到嗰個資料係。因為佢嗰個官方有講噶嘛，即係主要嘅就冇提到呢樣嘢，但係咧喺次要嗰度咧，佢哋有講到，佢話如果你 Bank Statement 係可以睇到你嘅 spending 同埋 receive， 即係一出一煙一歐嘅記錄咧，都可以作為一個輔助嘅證明咯。即係你平時買嘢啊，譬如去超市啊、去入油啊、去俾錢買嘢，咪有錢每日買去超市啊，隔幾日去超市咁咪有嗰個俾錢嘅出入咯。係啊，咁啊我哋就交嗰啲咩生活證明咧，5年嘅 Council Tax 1年一份。點樣1年一份咧？就係12個月 combine 埋1年。唔係 Council Tax 係一年一張啫嘛。唔係每個月一張啊。有啲人就即係其實視乎每個人嘅喜好啦，你可以。1年一張，唔係1年一個 PDF， 咁個 case worker 見到呢個係呢年嘅，呢個係呢年嘅，咁就可以清楚啲。咁但係變咗你嘅 PDF 嘅數量就會多咯。咁有啲人就係唔係嘅，21至26年 total 5張一個 PDF 都可以嘅。係，即係可以 combine 埋嗰陣嘅。咁啊5年嘅NHS 嘅信啦，睇醫生嘅記錄啦。係啊。咁如果5年都冇睇過醫生，咁又點搞咧？係咪？我真係冇病喎。我點證明我自己睇過醫生？咁你咪用 bank statement 咯，你又唔喺超市買嘢噶嘛？係啊，咁我以前即係初嚟嗰陣時有打過工啦，咁就有個 P60嘅糧，同埋以前啲糧單啦，咁啊又整理咗一份，咁一個 PDF 咁俾佢啦。咁呢幾年嘅即係5年嘅稅單啦，同埋 SA302啦。你都係呢幾個？係啊，因為我哋都係用 sales assessment 去報稅。係啊，咁啊跟住我譬如我自己啦，有英國嘅相關牌照啦，譬如喺英國讀過某啲課程啊，讀過 course 啊，咁又可以俾佢啦，因為生活證明嘛，咁喺度讀過書，都係喺呢幾年內嘅，又我自己當一個生活證明啦。咁如果係自僱人士咧，可以俾翻自僱人士嘅資料佢啦。咁如果譬如你喺呢邊有限公司嘅，咁我就譬如或者有公司嘅，咁就俾翻有公司嘅資料佢啦。咁跟住就投票信咯。係啊，投票信啦。咁啊，水電煤嘅單據啦。水電煤我哋就唔係個月嘅，即係譬如因為太多啦嘛，同埋佢每一個月佢唔係淨係得數據一版，係有啲廣告嗰啲。咁其實我哋都 full scan 嘅，但係就抽每一季一張咯，即係1年有4張咯。咁5年咪係即係幾多？4、5中20。係咯。係啦，咁我就唔會話5年 combine 一個嘅，一年一個，咁就5個 PDF 係 for 水電煤咯。咁我就揀咗水費，因為水費咧有我哋2公婆加埋大女個名嘅，咁就方便3個都可以 share 嚟用。係啊，我哋好早之前已經知道申請永居嘅時候咧要加晒，即係可以加屋企人嘅名，咁我哋都加晒上去嘅，即係當一個證明，然後俾 Home Office 嗰度睇嘅。咁跟住TV license 啦，我哋有買特登買嘅，真係特登買，即係其實唔睇電視嘅，真係冇睇過咁滯啊！但係都係特登買嚟，就係為咗今日俾佢睇我哋有俾錢你啊咁樣。跟住銀行嘅 statement 啦，5年啦，我就俾晒5年啦。咁其實1年就 jam 翻一張，即係揀翻個日子，1年咧就編一張出嚟，咁就編咗5張出嚟。
咁咧跟住一個住屋嘅證明啦，譬如你喺邊有租屋啊，有買屋啊，咁一個住屋嘅證明啦，投票信啦。咁啊，其他嘅嘢咧就係我同鄉下嫂嘅結婚證明書啦，因為要證明我哋兩公婆個關係啊。咁同埋同小朋友嗰個關係啦。咁啊，小朋友個出世紙啦。我咧就抄牌嘅罰單啊，超速嘅罰單啊，駕駛超速之後上個堂嗰個證明啊，咁我就整咗個 Excel 表啦，列翻晒幾時發生過啲乜嘢，交嘅幾時交咗錢。咁列翻到俾佢知啦，最緊要咧就係如實申報啦，就唔好隱瞞，照報就 OK 啦。咁有啲就話要咩 PCN 嗰啲先報得定點樣？即係有咩 PCN 就唔使報，咩 fixed penalty 就要報。咁我哋就全部都報嘅。係啊。咁同埋咧，你填表就係要你填噶嘛，即係你係某個位要填呢啲嘢啦。咁其實你唔需要 submit，唔需要 upload 嘅。咁但係咧，其實呢啲都係一個生活證明，即係證明你嘅人喺度先會犯呢啲嘢嘅。所以咧就照 upload 咗咯。係，如果個人唔喺度犯呢啲嘢，犯唔到，大鑊啲。咁啊另外咧就出入境記錄啦。出入境記錄咧，我哋就喺自己要留底啦，所有搭飛機來回嘅機票啊，boarding pass 啊嗰啲全部要留底啦。跟住咧，我哋就另外咧喺政府咧嘅官方網頁嗰度就申請咗一張咧出入境嘅證明。咁我陣間會喺下邊咧就擺翻呢條 link，因為咧都幾多朋友問究竟喺邊度攞㗎。咁我就擺翻呢條 link 係免費嘅，咁可以去政府嗰度咧同佢哋申請翻你嘅出入境證明。都可以嘅，但係咧好似話最近咧要1個月時間。咁呢度有少少補充嘅，咁其實出入境記錄呢5年咧，你係唔需要 upload 嘅，因為你只不過喺填方裡面去申報嘅啫。我邊年邊月去咗邊度，去咗邊度，咁跟住幾時翻嚟英國。咁但係我哋俾埋就係即係 just in case 去話我哋唔夠，我照俾埋咁解嘅啫。咁其實你可以唔 upload 呢一個記錄嘅，就係啦。咁啊，跟住咧，另外就係英文考試同埋 Live in the UK test 啦，我啦，有大學就大學證書啦，有大學就大學證書啦，係啦，同埋或者你有英文認證就俾英文認證嗰個啦。咁咧，跟住咧，我哋另外就有俾咗封咧 cover letter 嘅，咁就係 cover letter 就係其實官方冇指明一定要俾啊，冇呢樣嘢啊。我哋只係做一個我哋呢一家人大概個情況係咁啊，大約講翻俾佢知。嘅情況嘅，俾佢冇鬧一鬧，即係佢鬧係啦，每個家庭唔同啊！佢官方從來冇話過呢樣嘢要俾啊，咁啊我哋就寫咗啦。咁啊另外就係 consent letter 啦，咁有1、2、3份嘅。係啊，part 1、part 2、part 3。係啦 ，part 1有咩 part 2嘅咩 part 3係咩？記唔記得？其實填方嗰度佢有講到嘅，即係每一個人都係自己申請者嚟噶嘛，就係要簽翻 part 1嘅章。咁 part 2咧就係講到話你有冇啲嘢提供係聯名嘅，係 join 嘅，咁你就要嗰個人同埋申請者咧一齊簽 part 2嗰度。咁 part 3嗰張咧就比較 tricky 啲嘅，有啲人就照簽，有啲人就唔簽嘅。咁其實佢最主要就係講話喺呢個人申請呢個永居嘅時候所提供嘅嘢有冇用第三者嘅銀行月結單啦，或者 utility bill 咧去 support 呢個人嘅永居申請。咁但係唔計family 裡面嘅人嘅。咁我哋冇，咁所以我哋一家4口咧都冇簽到 part 3，亦都冇提交，因為我哋係搭咗 low 嘅。係啦，即係有冇你第三者去 sponsor 你呢一個申請？咁我哋冇啊嘛，所以就冇啦。係咁咧就大概咧，我哋遞交嘅文件就係咁上下。你有冇咩補充下咧？補充，譬如小朋友啊嗰啲。如果 under 18歲就比較簡單啲啦，即係如果佢學校有成績表啊出席率啦，因為每一年學校都會有呢啲噶嘛，咁你就可以 upload 呢啲咯。咁亦都可以問翻去嘅學校攞一個 study proof 咯。咁亦都係好簡單嘅事。咁另外就係我大女啦，大女頭2年咧係讀大學噶嘛，咁都會有住宿舍嘅 contract 啦，同埋有 offer letter 啦，咁去 support 翻佢頭2年嘅居住證明咯。咁但係我哋填方填地址咧，我大女填地址咧都係填翻我哋呢一度個地址嘅，因為我哋會覺得去讀大學只不過短暫嚟佢屋企啫，咁而呢一度始終係佢嘅 main， 即係個 primary 嘅住址嚟嘅，咁所以我哋都係照填翻屋企地址咯。係啊，咁啊遞交嘅文件大約就係咁啊，呢個每個人嘅做法唔同啊，我哋就係基本上就係盡量去提交多啲，等佢
去可能有啲乜嘢有疑問嘅時候，佢可以睇到。係啊，唔好問翻我哋，唔好叫我哋再 upload。係啊，就係想咁樣嘅，就係可能有啲覺得哇咁多唔係嘛，咁樣我幾張其實佢係批佢唔夠啊，問我攞啦，調翻轉咁。但係每一個咧相信每一個人每一個 case 都唔同，佢要啲乜嘢都唔同，所以自己去衡量翻你究竟要遞啲乜嘢係最適合俾 caseworker 去審批啊。係啦，咁啊今日咧我哋申請永居咧呢一個分享咧大約去到呢度啦。咁我哋其實都好希望咧 BNO 打後咧，希望內政部咧就唔好再即係去搞震啦，搞到我哋 BNO 嗰啲啦就保持不變啦。係啊，因為大家入嚟嘅時候個 agreement 簽咗係咁樣嘅嘢，咁而家突然間你臨門一腳咧突然間我話要有收入3年至5年，咁又話要將個英文由 B1 變 B2，其實呢一個真係考起咗好多個家庭。我諗相信分鐘每一個家庭都僅有一樣嘢中嘅，我分鐘會嘅，就希望佢維持不變啦，或者即係過幾日咧好似香港嘅農曆新年啦，祝大家咧新年快樂啦，身體健康啦，個個咧希望咧申請永居咧個個都順利啦。生活愉快啦，喺英國。好，下一集再見，多謝大家收睇先。如果有咩問題咧，隨時喺下邊咧留言區咧可以留言，咁我見到咧盡快都會解答嘅。咁多謝大家收睇先。記得 like、subscribe、share 我哋嘅 channel。下一集再見，拜拜。